冇啦。下一個就係蔡素旭議員，跟住高寶玲議員請準備。我想好高興咧，我哋琴日知道香港咧係一個咁龐大嘅財政盈餘啊！咁啊，除咗司長琴日公布嘅一連串嘅還富於民嘅等等措施之外，我想請問阿曾生咧，認為嚟緊嘅一年呢，香港仲可唔可以咧攞多啲嘅財政盈餘出嚟用呢？咁同埋咧係會優先。可唔可以列幾範出嚟？即係你認為係可以優先使錢嘅，例如環保啊，其他方面。曾生，我諗緊要睇下我哋嘅財政情況點樣啦。我相信而家現時係我哋有空間可以做多啲嘢嘅。咁我呢個問題咧，我相信要喺一個，如果我能夠成功連任嘅話咧，喺呢個10月嘅施政報告應該去充分嘅交代喺邊一方面，根據我而家現時嘅政綱得到市民嘅回應。邊一方面能夠着手做？我不過好相信咧，蔡議員環保係一個優先處理嘅項目。梁家傑先生，蔡議員恐怕咧，你都好難見到曾先生咧喺環保方面會有乜嘢承擔㗎啦。因為我一直嘅理解咧，曾先生咧根本就當環保政策係手段嚟嘅啫，唔係目標嚟嘅。佢嘅手段用嚟做咩咧？就係用啲環保政策嚟吸引外資啊！製造啲就業啊咁樣嘅啫喎，但係佢唔會話環保本身都係重要嘅。其實香港絕對有條件係做一個典範嘅環保嘅城市嘅。知唔知道香港原來有500種鳥類嘅喎，多過全個祖國加埋嘅喎？點解我哋唔做啲嘢咧？唔做咧，好快冇埋㗎啦。曾生，需唔需要回應？或者我下一次我去米鋪嗰陣時揾埋阿一倫一齊去啦。我對呢方面咧係好深深感受，知道環保對於呢個野生態會影響咩嘢。但最重要咧就係唔好拎環保我嚟做呢個政治嘅籌碼。呢個係我哋香港人好緊張嘅嘢。我會務實咁去做，將香港空氣、香港水質一定會搞得更加好。梁家傑先生，想唔想回應？如果搞好空氣，只係提出藍天行動嘅口號，咁啊真係祝大家好運啦！因為其實我嘅空氣質素政策就好清楚嘅喎，我會針對3個大嘅污染源：汽車、輪船同埋發電廠，全部都係具體嘅政策嘅。咁啊，曾先生似乎冇嘅喎。梁家傑先生咧已經少過3分鐘嘅時間剩翻落嚟，曾蔭權先生咧就稍微少多過3分鐘。而家不如我講一句好嘛？可以講到一句得唔得啊？頭先你好似講咗啦。係咩？1、2、3 OK 唔緊要啦。不過好似講好冇理由，不過唔緊要啦。唔係，你可以喺跟住嗰個有機會答嘅時候，你可以講翻前邊嗰條嘅。我跟住咧就係高寶玲代表問問題，就張達明先生準備。唔該，主席。我呢係想問兩位候選人嘅就係香港過去呢係靠地產業作為經濟嘅火車頭，而家地產嘅市場係可以咁講係風光不再。請問你哋認為而家係仲有邊個產業可以帶動香港未來經濟發展呢？多謝。梁家傑先生。高寶玲女士，其實邊個產業係最能夠做出成績嚟呢？應該係交俾商人、交俾啲消費者、交俾我哋嘅勞動人口去決定啊嘛，唔係交俾政府去決定㗎。咁所以咧，政府其實一定要喺呢方面咧，只係做好基礎嘅制度建設、法治、自由、監管嘅機制，咁就等大家去發揮就最好嘅。曾蔭權先生。高女士，頭先我已經講清楚，香港發展嘅方向就係一個亞洲區嘅首位嘅金融中心。呢個呢，市場基建已經做好咗啦，包括頭先 Alan 所講嘅我哋法治精神啦，或者我哋銀行本身嘅基建啊，我哋硬件嘅基建已經全足有足夠噶啦。另外仲有一個流通嘅貨幣，呢個係我哋最好嘅方向。我哋根本就係亞洲時區嘅 New York， 亞洲時區嘅倫敦。呢個係我哋可能係發展最有效，能夠對國家最有貢獻嘅方向嚟嘅。梁家傑先生，如果我哋繼續去催眠自己，話我哋個空氣除咗南北極之外就最好嘅咧，咁我諗都好難繼續吸引到呢啲外資嚟香港噶啦。
有冇回應曾蔭權先生？我唔想再糾纏呢個問題，頭先解答咗啦。好，下一個提問嘅係藍鴻震先，唔好意思，係張達明先生。藍鴻震先生準備。曾先生，你口口聲聲話要接觸公眾，但點解你願意出席個別界別嘅部分選委閉門會議，但卻唔願意面對法律界嘅選委同埋我哋嘅選民？雖然我三番四次邀請，但仍然拒絕出席由全體法律界選委安排，讓法律界選民同埋傳媒參與嘅候選人論壇，拒絕與法律界對話。你願唔願意回心轉意面對法律界？另外，你可唔可以時間到啦，唔好意思，曾生問問題啦，佢已經。佢問你願唔願意出席佢嘅論壇？哦，論壇我哋已經頭先講過咧，我哋今日有一個好嘅論壇，兩個星期之後另外一個論壇。但係去見法律界，我隨時都會願意嘅，只要有一個揾到適當嘅場合嘅時候，我哋一齊去做啦，好唔好？梁生，我就逢請必到嘅。咁啊，希望曾先生可以效法一下。如果唔係咧，點樣可以真正相信民間嘅智慧咧？需唔需要回應曾生？我會繼續會向香港人學習，我亦都會向 Alan 學習嘅。梁生。